我要同咧湯湯同埋月月影相啊！個蟲洞咧有2層同3層㗎，可以爬上去最高嗰層。喺呢度你可以獨享成間嘅電影院啊！鏡嘅設計咧，搞到我覺得咧係有2層咁高，好靚好靚。星空房呢度咧仲有個爐咧，氛圍感好正。即係如果大家想瞓床咧，呢度都有，真係好似酒店咁啊！當然啦，有錢就得㗎啦。精彩內容盡在余夫人 Channel。Yo， 歡迎翻嚟余夫人嘅 channel。今日咧帶大家嚟車公廟站度梳乎一下。交通方面，大家可以喺福田口岸搭10零分鐘去到車公廟站，然後喺 C 出口出轉右手邊一路直行，喺呢個位置轉左手邊繼續直行，就會見到湯月看證嘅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入到嚟啦。咁第一樣嘢咧就係要除鞋啊，因為咧入去咧就唔可以着鞋嘅，只可以着襪。如果大家咧冇着襪咧，可以叫入面個阿姨咧俾個一次性嘅襪嚟噶。呢一間咧就係湯泉溫泉嘅汗蒸啊，係車公廟店嚟嘅。喺大眾點評咧有4.5粒星星，最抵玩就係呢個24小時嘅肉資票加果盒加過夜費同埋早餐啊，118蚊啫。偷窺紅啊！原來佢都想入嚟呢度梳乎啊！咁如果大家咧有行李嘅話，其實都可以寄存喺呢度，環境都唔錯嘅，地板咧都好乾淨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揾翻我哋嘅區域啦 ，B 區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換完衫啦，而家出去呢個公共嘅休憩區。哇，好大隻熊啊！攬攬先。嚟呢度咧就會見到有一部 lift 啦，咁佢寫住咧有1層同埋2層嘅，我哋咧就要上去2樓。除咗可以搭 lift 之外咧，仲可以行樓梯上去。呢度咧就係2樓啦，一出嚟咧就會見到呢啲遊戲機啊！哦，原來呢啲咧係免費打㗎，我仲以為要俾錢添。街機咧好懷舊啊，香港人應該好中意啊！呢一邊咧就有好多嘅蟲洞啊，好攰啊！好 K11，我哋揀呢個。好啦，我要瞓覺啦。呢間房咧可以面壁思過或者自閉都得。咁佢又唔好嘅地方就係咧冇鏈啊，冇私隱啊。不過如果大家唔介意咧，都 OK 嘅。哎呀，呢度有好多豆袋啊，坐喺度咧完全唔想再起身。呢度咧就係 PS5 嘅打機地方啦，打機咧39蚊2個鐘。如果大家中意打機咧，可以嚟到呢個電競房嘅，打機都係要收費嘅。我要同咧湯湯同埋月月影相啊！而家咧嚟到一個水吧啦，同埋書吧嘅，大家可以喺呢度咧買杯飲品過嚟書吧度睇下書。除咗可以坐呢啲懶人凳之外咧，仲可以坐住熊仔睇書，或者瞓喺度睇書。如果大家肚餓咧，可以嚟呢度食呢個炸串啊！而家有優惠添㗎。而家咧播緊咧《唐人街探案2》啊，入嚟睇戲啦！喺呢度你可以獨享成間嘅電影院啊！大家知唔知道啊？湯泉入面咧有間超市㗎，有唔同嘅飲品啦。你講得出咧，其實呢度都有得買嘅。雞蛋10蚊3粒。呢度仲有咖啡啦、奶茶啦、奶昔啦，仲有 cocktail 都可以飲到㗎。咧有一啲咧按摩嘅項目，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嘅。我哋而家咧嚟到看證區，睇呢個位置好科幻啊！鏡嘅設計咧，搞到我覺得咧係有2層咁高，好靚好靚。麥飯石房啊，佢嘅功效咧就會寫咗喺呢度嘅。不如我哋入下呢間鹽岩房啦，坐一坐先。入面咧都算幾熱㗎喎，咁平時蒸呢啲汗蒸房咧就要包住毛巾咁樣㗎嘛，但係呢度係唔同嘅，側邊咧你會見到呢啲咧全部都係晶石嚟㗎，可以排毒美顏啦。仲有一間房我係好想入嘅，就係呢間嘅中藥汗蒸房啊，可以改善膚質啦，延緩呢個衰老。哇，好正啊！入面咧係好勁嘅中藥味，我覺得咧而家咧已經有呢個減肥嘅效果啦。每個手牌咧可以攞1盒嘅果盤啊，另外咧我哋就 order 咗2杯嘅飲品。乾杯！呢個果盤咧有火龍果啦，有番茄啦，有
西瓜，呢度就係休息室啦，大家可以瞓喺度睇下電視咁樣嘅。呢間咧就係中醫房啦，如果大家喺呢度做按摩或者中醫嘅項目咧，都係喺呢間房嘅。呢間房咧張床就大啲，同埋中間有個心心㗎。如果大家想瞓床咧，呢度都有，真係好似酒店咁啊！當然啦，有錢就得㗎啦。我一個女仔嚟點算好呢？其實可以嚟到呢個女士專區，拆手牌入去啦。星空房氛圍感好正，喺側邊圍爐好溫暖咁樣睇住樹床。呢度咧就好似個小屋咁樣咧，好有私隱度，好中意呢度。玩完2樓之後，我哋落翻1樓玩啦。經過呢個紅色嘅旋轉樓梯之後，我哋就可以落到1樓噶啦。落嚟1樓咧，就會嚟到餐廳嘅部分啦。又發現一隻呢個餐廳都幾大嘅喎，大家可以喺呢度掃碼點餐嘅，睇下有咩食先。有飲品啦，有刺身，有飯啊，或者係一啲小炒類都有。如果電話冇電咧，可以嚟呢度租呢啲充電器嘅，或者自己帶線嘅話咧，可以揾一啲位咧去叉電都得。等我講一講感想啦。大家平時咧，除咗可以去 coffee shop 度休息一下啦，亦都可以過嚟呢度，因為呢度咧有懶人梳化啦，你可以瞓喺個梳化度，然後咧 hea 一日都冇問題。呢度咧最平咧81蚊就過到嘢㗎啦，可以慳翻1晚嘅酒店錢。另外咧呢度有女士專區啊，如果一個咧獨身嘅女仔嚟深圳啦，想揾個地方住咧，可以俾到安全感啦，或者私隱度大家。最後俾多個優惠大家啦，呢個就係 Alipay 入面嘅代金券連結，埋單嗰陣用咧會更加抵㗎。今日咧就感受完啦，呢一間咧算係性價比幾高嘅，因為過夜咧都係百零蚊啫。咁下次咧再揾更加多咧平靚正嘅按摩嘅地方俾大家啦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分享啦，如果中意就俾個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與歡迎 channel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